企翻自己位得，唔使咁前。好波，放咩？好波，要望啊！仔，好花場，好流啊！應該冇可能遮到嘅。追埋來，追埋來。冇可能遮到嘅應該。好波。係啊，頭先咪要跑咩？聽唔到啊！啱啱一開波轉俾人 Stephen 嗰個減者扭邊扭住，收咯。紅燈減者扭喎先。正選波榮自己拍片咯。呢係腳腕韌帶痛。總發現。我發現呢啲你難搞嘅喎。係啊，我呢啲其實係硬傷嚟嘅。我都未玩完，我而家仲要去呼吸科。我都未玩完，我而家仲要去呼吸科。唔係啊，初初嗰個醫生話但係點知佢咁打？要打針。阿波，我定先，係手術啲幫你後面幫你手術係咩啊？補翻啊？補翻個軟骨。開刀刮翻晒啲發炎組織，再由頭打針。跑嗰啲你唔好跑啫。梗係唔會跑啊！你未敢試加速跑嗰啲？未夠膽，但係應該過多2個月可以。點會漏㗎？喂！點會漏㗎？喂！喂，繼續啊！準備。我而家冇翻咗 HSD 哇！屌你有肚啊！梗係有啦，淨係斷10字韌帶。
半月板已經冇嘢喎。我半月板仲緊大。係啊，我冇試喎。佢開刀嗰陣時睇埋話冇嘢，所以就簡單。你喺邊度做？法國醫院。唔係最平。私家喎。最平啊！最平呢幾錢啊？10咯。10咯。做計晒全部嘢，手術啊 MV 我知道你想俾面，其實我都 VR。sorry，放心，拍到，實會俾人剪出嚟嘅，放心，唔使驚。放心，有記錄。唔使驚，今晚你會見到㗎。搞咗都快，好似做咗1個鐘度，我已經2個鐘度已經醒啦。我2個零鐘。好快。我2個零鐘。跟住我痛到撲街。感覺做隻腳。我係痛到撲街。我冇感覺啊，即係紮住咗隻腳冇感覺咯。唔同咯，可能我係駁啲嘢落去咯。哦。因為我係切啲嘢再駁落去咯。佢跟住再覆診我話唔得，我要消炎藥。我咪要剪條藥，我要消炎藥。其實都未。哎呀！其實我要練啊！已經微創，已經係去到咁㗎啦。微創啊！好啦。佢仲要懟撚埋個鏡頭，佢同我講。係啊，即係一路照 X 光，一路懟鏡頭。佢要兩邊一齊睇。咁佢個鏡睇得好細啦，你執開得唔係錯。我冇咁複雜。佢整嗰啲相俾我睇咯。今日冰河原來有。係啊。黐翻喂。哎呀！點知拗柴啊？冇住。拗柴你仲翻嚟附近？咁佢話行小院考啊嘛，美斯唔踢，啲人香啊嘛。今日夠晒精華啦，係咯，夠晒2球啦。頭除嗰球係。25一節35。咩啊？而家再喺嗰間做啊？而家再喺嗰間，之前有間。前2-3個月。哎呀！去啦，唔好等啊喂！阿信後邊！跟翻落去，最平有幾多仲未嗰下？喂！快啲啦，甩快啲啦！嗰邊走啊，嗰邊走。
喂，追翻追翻！點解唔俾阿信？信已經硬正過佢哋。肯定。個出仲硬正過阿根廷個領隊今日問我幾時再搞，我未。都冇12碼。我覺得啊，搶唔到個波。睇 VR 我覺得係。佢精華就模糊下先啦，領隊招我模糊咗個前頭。定咗我哋好扭殘啊佢，逼埋一齊，嚟啦！逼住佢係啊，逼住佢。喂，冇波！走踢走，逼住佢，唔好俾佢轉身。輸咯，哎呀，照輸啦，唔理啦，要輸㗎啦。冇得揀啊！好波！都唔攞位。哇！啲位都俾唔到嘅。自己嚟啦！喂，哎呀！有啊！喂，四位，四位，好嘢係。再射！散出嚟啊喂！散出嚟啊喂！好嘢係。提點走埋，提點走埋。攞定，黃條交，追分，哎呀！好吧，追翻你，開再。Sir，要埋一齊埋咯喂。阿希落去，推埋佢，推尾到。推埋落去，領導。得分低啊！好波啊！好波啊！係啊，四。繼續，喺度。慢咗啊！踢腳，阿希水啊！上面。係佢，頂住佢，好波！好嘢，好波！慢慢嚟，好波！出翻嚟！射馬！溜！埋下你！我仲有。好波而家。係咯，哎呀！仲有，未完。有 feel。OK。喺度。好波，轉身啦追。逼佢落底。追埋落底先。用手推喎。喂，好波。一腳。好波！好波啊，提子！是啊！拉邊幫啊喂，拉翻邊啊喂！拉個提子！唉，好波！形失中間。去晒！好波先！
點解我感覺咗咁耐咁嘅20咩？一腳，好波！未出界，未出界。得斷嘅，燒埋佢，燒埋佢，燒埋佢。我哋有嘅，有嘅。攞晒，攞晒，追晒佢。有時間修正，有時間修正。後面啦，唔得後面。好波！係唔夠力度啫。唔夠力度都俾啊！係，冇事冇事，攞翻攞翻。注啊注啊！試下啦喂！上次叫禁區頂喂！係啦 ，OK 嘅嗰啲。行開一陣。好噃，有咧。有啊，有啊，喂，好嘛，好嘛。射埋啊！射埋啊！好波！大頭啊，大頭啊！有，掂呢段掂，有。咁講真，其實寫得幾好嘅，幾好嘅，幾好腰嚟嘅真係，真係 OK 呢頭。喂，繼續啊！今日WhatsApp起碼炸啦都。啊，有撚煩，有撚煩啦！你即刻炸！好撚煩啦！個膽撚埋。我睇都唔似。有心腹啊！有心腹啊！心腹！你哋都喺度啊！開晒！轉身，唔使攞啊！去埋一張，我support佢。轉翻！冇嘢！阿信踢走先，阿信。你睇先啊！哦，自狗，又打飛機。你真係冇力，冇計啊！真係冇計。點解個心機令到多片睇佢串喎，而家8-2啊！我係咪要認錯啊？我你認錯啊！講真，屌你！今晚喺我國內未識講。今晚整翻道歉聲明啊！你會唔會攞埋最佳球員啊？呢場有機會喎，一嚟一係唔嚟喎。屌你又話拗場，唔係俾個球王傑射撚6 J 之後，佢即刻咦拍住佢3球啊！大三元啦！大4元俾佢大3元。哇！射馬！大家唔好講咁多先，鼓掌先。好贏就你問我1-2球，邊個今日喺 group 度夾個領導出嚟？嗱，大家諗下呢個。海狗你仆街啊！今日我係支持嗰個嚟㗎。阿士唔好俾人睇死啊！入翻球證明自己啊！繼續。佢食嗰啲同我好似有交情。做到嘢有提子，又俾人出屌嗰陣嘅翻上半場。球證換人，球證。出屌嗰陣嘅翻上半場。球證換人，球證。冇啊！換衫啊你換衫啦你。交晒功課。
我驚我100%俾佢哋過。咩事啊？你嗰球？過嚟。哇！佢入嗰兩球黐咗線嘅，我哋影晒。咁認真啲啊！我嗰下再。佢只要揾到個竅門轉身啊！啲點出嚟撲街啦！啱啱 U group 全部 U group，或者踢佢走，因為冇乜。去埋啦！風仔幫你，風仔幫你，得啦！喂，第一下啊嘛！你未學識啊？見唔見一半？你車身抽落去咪得？咬腰啊嘛！咬腰啊嘛！哎呀！追晒！咁都唔寫？好多，都快！你一球幾多球？你選擇嘅喂，爆似佢喎，真係成日係。我去埋啦！起碼要中路啦。哦，阿豪後邊。我都唔知吸唔吸到個球場真係。有對比有傷害。哇！佢快！來做菜啊！你見到啦，佢真係好似冇呢啲嘢㗎。領導要求你 HD send 出嚟。俾人散嗰球啊！佢話。咩蛋糕一定影到你放心。散嗰球係最緊要係你哋嗰啲笑聲。好出嚟嘅實在。我射啊！嗰球冇 set，我應該 set 翻出嚟俾你。頭先咪失咗。應該你控晒。冇事嘅。